先咧，我就最尾咧就介紹下許家印校長嘅時候咧，就講話佢照顧一啲失聰嘅朋友，我窒咗窒嘅，因為我就實諗到底應該用咩字眼去形容嗰啲朋友咧？失聰應該唔係一個好好嘅字眼啦。我哋而家就比較用聽障會比較多啲啦，係咪咧？聽障人士啦。好啦，今日嘅健康人物專訪咧，直播室就請嚟嘅嘉賓呢，就係路德會啟龍學校嘅校長許家印校長啊，許校長你好啊，各位好，許校長。咁啊，恭祝大家咧係新年進步啊，嚇讀書嘅學業進步啊，身體健康，萬事如意。多謝晒校長，好啱聽。校長你都應該係一個不一樣嘅校長啊！學校應該嗱，我哋依家講緊嘅可能好多學校都講緊成績嘅點啊，學生嘅呢個有幾大嘅進步啊，可能體育啊，好多方面啊。係，但係你嘅睇法應該同其他嘅校長好唔同嘅，係咪？有少少啦，因為咧係要。即係都要睇翻我哋自己嗰個學生佢嗰個性向啊，同埋佢嗰個嘅發展嘅需要。咁啊，聽障人士係咪真係用成績嚟決定佢成與敗呢？係咪？咁以往都有一啲嘅學生呢，佢成績唔好咁，但係佢都係可以係有一個好愉快嘅人生。係啊。係，絕對係，同埋即係相等嘅一個概念係應用喺聽障人士嘅身上。佢哋可能係身體上面某一個地方可能同我哋有少唔同，但係其實憑住佢努力同埋有時啲天資咧，可能佢哋嗰個本身嗰個嘅質素都好高嘅時候，都可以係發揮得好好嘅喎。係啊，係啊。我哋咧其實個學校咧嘅目的嘅存在咧，就係希望咧可以即係幫助到呢啲嘅嚴重至深度嘅聽障嘅學生啦，同埋支援全港喺主流學校就讀緊嘅有輕度聽障嘅同學仔嘅喎。咁我哋幫助佢哋咧係點樣去融入社會，呢個先係最大嘅方向。即係你哋唔係照顧單自己學校嘅學生嘅？唔係㗎，因為咧2007年之前就有4間農校啊，咁但係而家咧就係目前得翻我哋啟龍係啦，唯一一間嘅。咁亦都受教育局委託啦，咁我哋亦都提供一個嘅支援服務俾240幾位嘅喺唔同主流中小學就讀嘅學生。係咪因為我哋即係一路咧呢幾年咧行緊一個叫融合教育咧？將一啲嘅聽障嘅朋友仔都可以嘅話咧，都讓佢喺正常學校裏面上課咧。係啊，其實呢個就係嗰個嘅融合教育嗰個宗旨啊。咁即係政府鼓勵而家其實聽障嘅學生咧係即係佢可以去選擇去入讀主流學校啦。咁如果去到要好嚴重同差唔多2隻耳都係完全聽唔到啦，或者係佢有其他嘅多項弱能，先至會嚟到我哋學校。所以變咗而家我哋嗰個嘅收生人數其實都係一路咁減少緊。大概有幾多個學生到啊？我哋全校咧大概係有78位學生到嚇。咁中學就51位啦，小學27。係定係醫療設備、醫療技術進步咗啦？係咪可以即係治理到多啲嘅即係譬如可能天生有啲聽障嘅朋友仔，讓佢哋即係個聽覺得以即係保存，又或者係大幅改善，從而可以去到主流學校度學習咧？其實係㗎，呢個都係㗎，因為即係就算我哋學校都好啦，係超過半數嘅學生咧，其實已經係做咗人工耳蝸嘅。咁而家嘅科技發達啦，咁係可以即係裝個人工耳蝸喺度，就幫佢去聽得好啲，似啲像真啲嗰個嘅聲音。咁而家亦都係醫療發達，好多即係先天性嘅疾病，亦都係得以預防啦。咁所以其實而家嘅聽障人士，除咗人口下降咧，都係一路減少㗎。雖然話學生嘅數目慢慢減少啊，但係其實都佢有一定嘅需求嘅。喺你哋學校嗰度，我自己想像啊，應該係同一啲主流學校係有啲唔同嘅。可唔可以講下你哋學校嘅設施咧，或者環境嗰方面有冇啲咩特別嘅地方？嗱，其實我哋學校咧係提供小1至到中6嘅一間嘅特殊學校啦嚇。咁但係其實我哋咧嘅學生咧都係要考 DSE 喎，都係提供主流課程嘅，係啊。咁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多類嘅弱能嘅學生，亦都喺我哋就讀。咁我哋會有啲調適嘅課程俾佢哋。咁但係其實都冇乜分別啊，同一個主流學校。只不過咧，我哋就係喺
長一啲時間。平時人哋12年，我哋就13年。喺中三嗰度咧就多咗1年。中三多1年，即係讀2年中三。係啦。個原因有冇啲咩特別咧？因為咧，其實教聽障學生咧，其實就係要好細心啊！啲嘢係抽絲剝繭得分層嚇，咁變因為佢哋咧係有陣時係一啲嘅複雜嘅概念啊、抽象嘅思維咧，佢哋掌握得會比較緩慢，所以就要花好多時間咧去慢慢去講解嚇。但係0044係揀喺中三喎，即係大概係15歲到呢個。係啦，就係喺佢初中嘅時候咧，我哋係俾多1年嘅時間佢咧，係鞏固佢嘅基礎嚇。校長，我想請問咧，既然即係學校係主流嘅課程啦，係仲要考主流嘅 DSE 啦，對你哋有冇啲壓力㗎啦嚇？其實係有㗎，係即係我哋大部分嘅學生咧，佢即係好多都係受到佢語言發展遲緩嘅影響啦，變咗咧就會影響佢嘅抽象思維啊，同埋佢即係掌握信息比較慢，咁佢文字咧亦都係即係比較弱啊嚇，佢母語建立得唔好嘅時候，就會有好多唔同嘅因素影響到，變咗佢哋有陣時好勤力去讀啦嚇，去。佢哋嘅考出嚟嘅成績咧都唔係好理想嚇，咁但係我哋都知道啦，係有啲學生過往都係即係因為佢好努力可以入到呢一啲嘅大專啦嚇，咁但係我哋覺得係更加希望佢可以成功融入到社會，呢樣先係最緊要咯嚇。咁變咗你哋要用啲咩方法，或者係點樣去鞏固佢哋嗰個基礎咧？嗱，我哋咧喺學校咧，亦都咧係有好多嘅唔同嘅跨級分組啦，即係佢哋未必一定係1級1班咁樣。即係唔係1年班嗰啲就全部一班？唔係㗎，係我哋咧小1至到中6咧，我哋全校咧係只係得11班嘅啫嚇。咁變咗咧好多即係跨級都要喺埋一班度。咁啊，老師其實嗰個嘅照顧咧，嗰個學習差異係非常之大嘅。嗱，許校長，即係我唔知即係失聰嘅朋友仔有冇唔同啦。咁但係譬如我啲細路咁，最大差異係咩？譬如1年班去到2年班，係爭好遠嘅喎。係啊。點可以擺佢哋埋一齊讀學習咧？咁我哋咧其實學校裏邊咧一啲嘅中英嘅科目啦嚇，都係唔係根據佢個年級嚟分組嘅，可能係根據佢嘅能力。其實而家好多咧都係一啲嘅新來港嘅學生啦，佢可能係已經10幾歲啦，但係原來佢冇讀過書嘅。好都有呢一啲咁嘅情況，咁變咗佢你夾硬擺佢上去中4、中5咧，可能真係未必學到嘢嚇。咁所以我哋咧係將佢哋嘅能力咧調到係佢哋差唔多，咁我哋係擺埋一齊學習。咁仲有一啲係佢可能同級，有啲係分組教學啦。咁亦都喺課堂裏邊亦都採用一啲嘅分層工作紙用一啲嘅教學策略唔同嘅互動嘅方法咧，去引導啲學生咧去多啲嘅參與個課堂咁樣。其實係好度身訂造喎，咁樣聽落去。雖然學校嘅學生唔係咁多，即係夾埋可能100個樓下啦，但係你要每一個評估，每一個因應佢嘅能力去再分組，其實當中嗰個行政上面要做好多嘢。係啊，我哋嘅老師就算係考試咁樣啦，我哋真係差唔多一班都3、4份卷都唔出奇㗎，係根據每一個學生嘅能力去幫佢度身訂造，真正嘅因材施教。喂，許校長，請問一下，點樣教書嘅咧？我唔係好想像得到添。嗱，我哋譬如平時，譬如我自己本身都有教下書啦，咁跟住你即係語言係一個好重要嘅溝通渠道嚟㗎嘛？係咪都係透過聲音去表達嘅咧？我哋嘅教學嘅訓練咧因為而家即係我哋本身都係一個嘅用口語去培訓出嚟㗎，所有老師都係㗎。咁唔係話有一啲嘅一入嚟嘅老師就會識得嘅手語咁樣嘅，唔係㗎。咁我哋咧喺學校點樣同呢個學生溝通咧？就係我哋一路講嘢，就一路配合我哋用手語。即係雙語同一時間去同一啲學生去溝通。至於喺課堂裏邊咧，我哋咧亦都係會用一個叫綜合溝通法啦。即係話我哋乜都用㗎。
無論係圖畫啊、視訊啊、聲音啊、文字啊、實物俾佢摸啊，總之係幫到佢咧，我哋都會用。咁變咗咧，同埋我哋喺課室裏邊啊，係用雙語教學嘅，老師一路講，自己一路打埋手語。我自己都會做埋手語添，同步進行呢個雙語教學。係啦，係啦，係啦。咁嗱，其實因為咧好坦白講咧嗱，手語係有佢獨特嘅文法嘅。係。咁但係因為我哋一路講緊嘢係受我哋嘅口語影響噶嘛，變咗我哋打手語嘅時候咧，就往往咧係會跟咗我哋口語嘅文法。係咪唔同㗎？係唔同嘅，係唔同嘅。嘅。咁我哋嗰啲咧叫做健聽人啦，佢哋話就打嘅手語可能就叫做文法手語，或者我哋有個名俾佢口手語啦。咁如果係聽障嘅朋友，佢用手語嘅咧，佢係用自然手語嘅。自然手語係啦，即係會唔會好似我哋理解嘅書面語同埋口語化嗰種唔同，因為咧手語其實係用一個重點或者係重要嘅事件咧就行先嘅。係。咁變咗佢嘅句子咧，可能即係你同我一齊去食飯，咁佢話食飯，你同我咁樣。哦，食飯係最重要嗰樣嘢。係啦，最重要嗰樣嘢就會行先。咁同埋係有一啲嘅佢哋約定俗成嘅習慣。如果唔係話接觸聽障人士多咧，其實係好難去學得識嘅。咁變咗咧，我哋老師，我哋個個都係講嘢嘅。咁我哋其實我哋打嘅手語咧係一啲文法手語。不過我哋學生咧，因為即係由細到大咧都睇得明我哋溝通。有陣時調翻轉咧係當我哋睇兩個學生喺度溝通嘅時候咧，中途係插入唔到，因為佢哋打得好快，同埋係佢哋有佢哋自己嗰個嘅 pattern 咁但係我哋教書回應啊問題啊咁都係冇問題咁我哋喺一啲嘅公開場合啊、外訪啊、參觀啊，咁我哋都會有即時翻譯嘅。咁我哋通常都係由一個社工啦，同埋我哋嘅負責統籌活動嗰個老師咧去負責。我哋其實全校老師咧都已經係達到呢個坊間嘅一啲社福機構嘅中級手語嘅資格嚇。咁有超過70%嘅同事咧，亦都有呢個嘅高級同埋深造嘅即係一個嘅證書課程。咁你係咪個中高手嚟㗎？我已經完成咗100小時啦嚇。因為咧，其實以往咧，即係講真啦，係喺大概5年前啦嚇，我入嚟教書咧係冇一個標準嘅手語。咁變咗咧，係通常係一啲資深嘅老師教我哋啦，甚至係即係俾本政府出嘅一本嘅橙色嘅書仔啦，裏邊其實即係15分鐘睇晒㗎啦。咁上堂日日都要用手語，咁點算咧？咁變咗其實有陣時老師成日要畫公仔，或者係自己創一啲手語出嚟。咁其實好唔健康，因為今年我做你班主任或者我教你啲課啫，咁下年唔係噶嘛。咁變咗咧，其實就好影響嗰個學習效能。每個老師都有唔同嘅手語，咁啲學生都唔知點樣溝通。咁所以喺5年前咧，我哋就即係覺得應該係要提供一個嘅參考啦嚇，亦都係統一個學校內嗰個溝通嘅模式。咁所以我哋咧就申請咗一個嘅優質教育基金，就發展呢個啟龍手語視像字典，亦都咧開發一啲嘅新高中嘅專有嘅手語名詞。而家咧儲儲埋埋都有成7000個啦。咁而家我哋都做緊第2期嘅，因為其實我哋都唔係話淨係即係着重手語嘅培訓嚇，因為手語過往係被忽略，咁所以我哋而家係其實係補緊底嚇，即追翻嚇。咁其實我哋都係好着重口語嘅培訓嘅，咁所以我哋新嘅一期咧喺我哋嘅言語治療師嘅協助底下咧，我哋會拍一啲嘅口型影片啊，係點樣去發音啊，廣東話嘅拼音啊，擺落呢個咁嘅視像字典裏邊。我哋遲啲亦都有 Apps 出現嚇。咁呢個咧係一個嘅平台，就係俾出邊嗰啲嘅人。係當係想學手語嘅時候，或者同聾人溝通啦，隨時上呢個咁嘅網址啦嚇，跟住就可以就學一啲手語，好似 YouTube 咁嘅。咁而我哋一啲嘅新入職嘅老師或者係學生咧，其實佢都可以上呢個網度有一個參考。咁呢個係一個好即係嶄新嘅一個
嘅發明啦嚇。係，即係你哋開始去做呢個研發嘅。係啊，係5年前，係啊5年前我哋即係的起心肝啊，即係前人冇做過，咁即係對於未來其實我哋都要做先一步嘅，咁所以我哋就啟動咗全校一個嘅老師嘅參與模式啦，亦都邀請一啲嘅聽障嘅社福嘅機構去參與呢個計劃啊。但係嗱，譬如我哋一般人用嘅用語啊、言語，咁譬如可能英語、廣東話、普通話咁先算啦，都有唔同噶。手語係咪香港都有幾套，或者係正常一套係可以處理晒所有嘅事情嘅咧？其實咧即係依個問題咧，都係喺聽障界裏邊咧，係兜兜轉轉都討論咗好多年。其實就係手語咧，其實以往佢哋講係冇辦法統一嘅嚇。點解咧？咁因為咧佢手語係有一啲嘅本土特色㗎，係咪有啲都族群啊？係即係如果係一班人你用開嗰一隻手語咧，就嗰批人就會睇得明，第啲人係唔明嘅。係一個地域性嘅，係啊嚇咁同埋咧係我哋嘅廣東話嘅手語其實就唔似國語咁啦，亦都唔係英文嘅 ASL 咁啦，即係有啲拼音啊成啊咁樣啊。咁我哋冇一套統一標準，我哋多數都係由即係受一個嘅中國嘅影響啊咁樣，亦都係自創嘅好多唔同嘅手語出嚟。即係好多派別嘅，係啦，係咁，所以之前啲人話哇，將即係手語列為一個嘅法定語言咧，其實都到目前為止即係我覺得都係未去到嗰個成熟階段，或者遲啲可以好似普通話咁咧，香港夠即係中國夠多方言啦，係咪可以有一個普通話去一個主流啊？一個主流嘅粵語依樣嘢咧係我都係一個期盼，我希望第時我哋即係香港咧，即係聽障界都可以同心協力咁樣啦，去做依樣嘢，因為其實我哋依樣嘢咧係比世界各地咧都已經落後咗好多年㗎啦。畢竟咧，呢個都係一啲對於我自己嚟講一啲新鮮嘅事物嚟。我仲好好奇咧，即係學校裏面咧係點樣教授一啲比較深奧嘅課程，特別譬如可能 DSE 裏面嘅要求，譬如化學啊、物理啊，點樣去透過手語去做到咧？呢個咧一陣咧再嘅健康人物專訪。直播室裏面嘅嘉賓就係路德會啟龍學校嘅校長許家印校長啊。係，你好，各位。你好。好啦，呢個頭先有提到好多，即係譬如到底點樣教授課程㗎啦。其實我真係有啲唔明白，即係譬如一啲術科咧，佢牽涉好多好抽象嘅概念啊，特別數學啦，化學，即係譬如我哋學 organic chem， 即係有機化學啦。即係裡面好多好抽象概念，因為你根本睇唔到噶嘛。其實純粹係靠想像或者係圖畫去理解嗰件事嘅啫。點樣冇語言情況底下去教授咧？或者個語言係即係唔係咁有效率嘅咧？嗱，我哋咧每一個課堂咧，其實都係要用到一啲嘅圖畫去顯示嗰樣嘢，因為你其實普通人你可能用5分鐘已經講晒啦，老師咁你聽晒好清楚啦。咁但係可能聽障學生你起碼要用20至30分鐘講，同埋講完佢可能冇聲音嘅即係幫助記憶咧，佢下次又要講過嚇，咁變咗咧其實就係好慢。咁好彩我係讀設計嘅，咁我一日到去教書就即係因為以前都中意畫公仔嚇，經常都中意畫，就好啱啦。啱就即係你有陣時未必話簡報有嗰張相噶嘛，係咪？咁你就要即刻咧喺白板度畫，去解釋一啲嘅抽象概念嚇。譬如話電郵點樣傳送啊，嗰個嘅步驟啊，點樣分流啊，咁你即刻畫圖俾佢睇咯嚇。呢個就好彩喎，好彩係你自己本身嗰個嘅嗰個強項嘅喎。咁其他老師咁點搞咧？佢哋未必係真係喺個嘅即係畫畫嗰啲出身。我可能畫嗰啲火柴人嘅啫，係。其實以往咧，我哋都係要用到即係喺冇電腦嘅年代啦。咁佢哋用好多膠片嘅。
係啊，其實佢哋都要畫㗎嚇。即係好似我哋嗰陣時讀大學，仲係用緊 transparency。係啦，我哋用好多膠片㗎，透明膠片係啊。咁到今時今日，其實都有啲人係用緊嘅。咁但係而家多數你話電腦用PowerPoint 啦，簡方便好多啦嚇。咁我哋即係其他老師咧，其實都係用口語為主啦。咁嗱手語其實真係冇嘅，你嗰啲抽象概念你點樣去打法咧嚇？咁我哋真係即係五花八門，即係各自修行啊！啲老師嚇。嗱，冇咗語言，會唔會用文字可以表達得到嘅咧？對於聽障學生，文字對佢嚟講咧，如果佢唔識解咧，其實係同佢等同一幅圖畫冇分別。係啦。即係都要多啲嘅解説，係因為同埋佢唔識讀啊嘛，個音啊。係啊，始終都要多一重嘅意，即係文字上面嘅嘢，我哋睇又容易啊，但係你要再解嘅時候，可能用好多圖畫啊啲嘢去做一個助證咁樣。係啊，同埋咧，其實我哋學習嘅過程裏邊咧，都唔係話樣樣老師啊、父母都教啊。譬如有啲概念、有啲形容詞係聽下喺側邊四方八面咁啊，大個咗就明個意思噶嘛，係咪？係啊。聽障人士做唔到㗎，所以佢變咗好多呢啲嘅common sense 咧，佢都係比較弱嘅。呢個我就有好深刻體會啦！我細路仔無端端會講咗一啲即係我完全唔會覺得佢係識嘅形容詞。例如咧？例如係唔好講，通常係衰嘢嚟嘅。點解你會識講咁樣講嘢嘅？人哋講嘅咯，睇電視學翻嚟嘅咯。我估佢自己都唔知道係幾時。係啊，我哋咁樣學嘢噶嘛，即係我哋譬如話去飲茶去酒樓咁，其他人喺度，即係我同你講嘢啫，但係我隻耳係聽緊隔離台可能講緊啲嗰時啲事噶嘛，係嘛？啲八卦嘢。係啦。咁我哋即係咁樣學翻嚟就比佢哋多好多倍。咁佢哋就真係單方面。有啲你會發覺點解有啲即係近乎佢聽唔到嘢兩隻耳？原來佢一啲咁簡單嘅 concept 佢都可以完全到咁大個都唔知。原來佢真係未討論過嘅。係啊，咁樣嘅。始終不能夠嗰個角度嗰方面不能夠四方八面。係啊。咁最初對於你嚟講啦，你去初次去接觸佢哋或者係初次去教佢哋嘅時候，你自己本身嘅心態係點樣咧？會唔會都可能有少你嘅心理質素都應該要好好先得嘅喎？其實都教一個嘅聽障學生咧係要即係比較有耐性嘅嚇。老師咧係即係好考驗老師點樣去將嗰啲嘅教材去拆細啦嚇，同埋就係即係教得佢明嚇，教得佢理解嚇咁。呢樣嘢係好考老師嗰個嘅功力嚇，咁可能你老師會好氣餒點解你今次教完，下次又教你都唔識嘅咧咁樣嚇，咁佢可能要教好多次都唔出奇。係校長，我想問下咧，你即係管理一間學校啦，請老師困唔困難嘅咧？老師會唔會經常流失嘅咧？其實都困難㗎，因為咧即係而家即係普遍啦，即係對特殊學校嚟講啦，即係即係如果將心比己外老師咁樣係。除非一啲係好有使命感啦，話我一定要嚟做一個嘅教聽障學生，咁如果唔係一般嚟講，梗係想即係舒舒服服專科專教咁樣。而家都冇乜中學舒服㗎。係啦，咁但係都起碼喺即係我淨係處理咗我科我級已經搞掂啦。但係我哋聽障學校就唔係咯，因為我哋講緊係支援緊全港嘅200幾位喺主流學校讀緊嘅學生，咁變咗咧老師咧好多都未必係專科㗎嚇，可能要教數學啊、中文啊、英文啊咁樣嘅，咁你唔係全部都係中英文老師嚟㗎嘛？但係你哋學校又由小一至到中六啊嘛？係啊，變咗嗰個咪打橫又好闊，打洞又好闊咯。係啊，有陣時我哋中學嘅老師亦都會兼教小學嘅課程係啦。我哋通常一個人係有幾級課程負責㗎。係啊，咁變相其實我哋即係教特殊學校都
都係好忙碌嘅嚇。即係除咗你哋而家學校裏面嗰70幾個學生之外，係仲有200幾個學生喺外面嘅。係啦係啦係。仲有呢200幾個學生係分佈喺100幾間唔同嘅學校。係啊係啊係啊。佢哋係啦，佢嗱嗱呢個200幾個分佈喺唔同地方嘅學校嘅學生，佢哋係會嚟你哋學校度啊，定話即係老師係要外勤咁去佢嗰個所在地嘅咧？嗱，以前咧就多數係佢喺平時嘅星期1至5咧就放咗學嚟我哋學校度就輔導咁樣啦。咁但係而家多數咧間間學校都即係有佢嘅輔導啊，有佢嘅忙碌，咁變咗咧，我哋好多嘅老師咧，其實就係要出去外訪佢哋啲老師都好辛苦啊，真係即係跑好多間學校啊咁樣嘅嚇。係真係要跑數嘅啫。係啊，跑數。咁你自己本身啊，我哋睇翻你嗰個經歷咧，都幾得意啦。你本身係視藝科出身啦，原來阿許校長係讀傳理嘅，都係即係讀 graphic design 嘅，一啲嘅即係畫畫啊、畫公仔嗰啲。咁嗰陣時點解會有呢一個即係我相信都係同設計有關啦。設計嗰門轉向去做教育嘅事業嘅。嗱，其實都有少少淵源啦，因為同即係本身我爸爸咧就係即係而家依間學校嗰個嘅教會個九龍龍雅堂嘅一個義務牧師嚟嘅。咁啊自細咧咁啊跟爸爸都係返即係教堂啦嚇。咁佢上面講道，我下邊就幫手指幻燈片，其實都有接觸開一啲聾人嚇。咁當然啦，我係嘅興趣喺設計方面，我讀完書又翻嚟做動畫嚇，基本上就係畫公仔咁樣。咁但係做得即係1-2年之後咧，就覺得哇，即係咪就咁就即係一世咧？即係與其對電腦咁，不如即係對人啦嚇咁樣嚇。咁同埋，所以我咧就毅然咧就覺得不如我去教書啦嚇。咁亦都係受父母影響啦嚇，因為我2位都係教書嘅嚇，係咁跟住我就初就入咗間主流學校度教嘅嚇，咁教都係教視藝啦嚇、電腦啦嚇，咁喺機緣巧合底下咧，有機會咧就轉咗去啟龍咧做教師，咁一路教就教到而家啦嚇。係咪好唔一樣嘅咧？初係有啲唔慣㗎，咁但係就慢慢學啦，咁手語都掌握得好快嘅，可以嚇，係。好啦，頭先我哋都喺休息嘅時候問過許校長啊。嗱，你作為一個最後生嘅校長啊，即係都應該要講下幾後生先，真係。我見到許校長就係睇翻即係報道咧，就話阿許校長2年前即係36歲啦，咁就做咗校長啦。36歲嘅校長，香港都應該算係比較後生啦。係比較啦，係比較。我估都唔係，我唔知係咪最後生啦，冇記錄數字啊。而家後生過群咯。而家嗰啲校長都好後生。係啊，我尋日睇電視，我見到訪問，我話：咦，呢位後生仔係咩？跟住睇下下面個名，咦，校長嚟喎。但係唔緊要，我就問下許校長啊。喂，校長係間學校最高級嗰個嚟喎，冇得再升㗎咯。係啊，已經去頂端啦。好啦，未來嗰即係當你60歲退休啊，仲有22年嘅時間。呢22年嘅光景，你係咪都打算繼續服務呢個啟龍學校咧？仲有就係你會打算將呢個啟龍學校帶去乜嘢嘅領域裏面咧？嗱係啊，仲有好長嘅時間啦。即係對於我嚟講咧，其實做校長咧同教書咧係好唔同嘅工作嚟嘅。因為教書你係對學生噶嘛，比較多啲。咁即係當然你未做校長之前做主任，你都接觸好多行政工作啦。咁但係做咗校長係完全唔同。完全唔同啦，要簽名㗎。係啦，因為你簽好多名啦嚇，又要管住學校盤數啦嚇，即係話要重新學過嚇。用錢啊、理財方面啊，又要即係關顧到嗰個學校發展啦嚇，因為即係學校搞成點，其實就係你就係責無旁貸嘅。咁所以咧，我就即係覺得即係抱住一個即係宗旨啦，就係覺得係要超越自己嚇，追求卓越。咁我希望咧帶領我啲同事咧係即係為學校啦、為香港嘅聽障教育咧係創造一啲嘅藍海出嚟。所以學校咧喺近幾年咧都好多嘅發展嘅策略啦嚇。例如咧，我哋即係我係視藝科老師出身，咁我變咗咧係對一啲嘅顏色啊，亦都發覺
一啲嘅配搭啊，學校嘅環境咧係好影響學生同老師嗰個嘅教學情況同埋佢哋歸屬感。咁所以咧我就喺即係學校嘅佈置嗰度咧就下咗啲苦功。例如我將即係以往傳統幾廿年前嘅即係木工室啦，叫 D&T 房啦，我就將佢改變咗係一個充滿科幻味道嘅一個叫創意科技室。裏邊啊擺晒啲好 cyber 嗰啲係嘛？係一啲灰色嘅啲太空門咁樣嘅嚇。咁啊裏邊又擺晒啲3D 嘅 printer 啦嚇，一啲嘅積木啊、機械人啊、電腦啊咁。3D 嘅打印機。係啊咁先進係。咁就吸引啲學生入到去，即係唔係再傳統嘅嗰啲嘅鬥木啊、鋸鐵啊咁樣噶啦嚇。咁喺呢幾年咧，學生咧喺老師嘅帶領底下啦，都參加咗好多即係關於 STEM 嘅比賽啊，一啲嘅水底機械人啊，咁都經常都上報紙獲獎無數嚇。咁亦都係發覺咧，即係 STEM 呢樣嘢咧，係即係幫到學生個專注同埋解難能力。咁遲下我哋喺小學部咧都做一個叫做創意探知室。而家都做緊㗎啦，咁裏邊將會有一個嘅 VR 啦，嗰個個體驗啦，虛擬係嚇，咁啊幫佢哋掌握其實一啲大小機嘅空間感啊，同埋一啲電子積木啦，仲有咧我哋係有會有安置一個機械人啦，去幫助一啲嘅自閉症學生去學習咁樣啦。咁呢兩個館，我覺得係由小學開始會開始係培訓到中學。咁樣聽落去咯，我覺得係好似豐富過啲主流學校啲。學生入去可能都抱咗個打機嘅心態。係啊，哇！真係一個虛擬嘅現實啦，入咗去之後。係啊，其實我哋咧嗱，除咗呢樣嘢之外，我哋都有好多嘅非華語學生㗎嚇。咁我哋即係因為而家你又冇中史科啊，咁我哋又比較啲實用科目嚟嘅。咁啊變咗咧，我就將一個嘅教學資源室咧，就改變咗叫中華文化資源室。咁我參觀一啲嘅即係。見到啲中國嘅建築物啊，啲瓦頂啊，喺裏邊啊，直情整咗一個咁嘅一個建築物，好似一個咁嘅櫃咁樣嚇，又加咗一啲嘅書法啊，一啲嘅實木台喺度啊，咁俾嗰啲學生去感受下啲嘅中文嘅氣息喺裏邊啊，學書法咁樣嚇。咁而且咧，我哋亦都即係而家好興掟標噶嘛，即係電子飛標啊，嚇咁我本身其實都有玩嘅，咁我知道有啲同事都好叻咁我覺得點解唔引入咧？可以幫佢訓練一個專注力、毅力。咁所以我哋喺一個嘅多用途室又擺咗2部飛標機喺度，俾啲學生咧喺度掟，係啊，而家咧我哋咧就發展緊一啲嘅農耕啦嘅嘢啦嚇，即係希望去訓練佢發展做呢個城市有機嘅農夫，即係耕種。咁所以佢哋學緊堆肥魚菜共生。咁遲啲亦都係即係我哋希望咧可以即係籌錢咧係即係申請一啲基金啦，去建立一個咖啡嘅學習區，教佢哋做咖啡沖調同拉花。整到好似即係某嘅一啲嘅名牌咖啡店咁嘅一個嘅 setting 咁，係啊。其實好多啦，即係聽落去係當然好豐富、好吸引，同埋好職業先修啊。嗰個嘅概念係真係你未踏足社會去做事之前，佢已經有一個概念，即係譬如我對於拉花有興趣嘅，對於咖啡耕種嗰啲有興趣嘅，佢就可以專注喺你講嗰個嘅嗰個室嗰度。係啊，咁跟住其他啲，譬如我對一啲嘅好似你本行嘅視像嗰啲有興趣，我又可以專注喺嗰方面嘅培養。其實係咪及早去培養佢哋及早一步去踏出社會之前都培養下佢嗰樁柱打得好啲先咧？係啦，其實我哋係比較即係都着重嗰個嘅生涯規劃嘅發展啦。咁而家每間學校都有一筆錢啊，政府俾㗎。咁而我哋學校當然都受惠啦。咁呢樣嘢咧就對於嘅聽障學生咧係非常之有幫助啦嚇，因為佢哋咧係。即係以往其實佢哋啲工作只係即係一啲嘅汽車美容啊，即係包餅啊，一啲嘅服務業倉務員咁樣。我係希望可以擴闊多啲嘅眼界，俾佢哋多啲嘅體驗，同埋灌輸一啲嘅職場嘅正確價值觀。希望佢哋真係將來係可以嘅融入大眾，貢獻社會。
嚇。呢個其實係咪都係你嘅方向之一呢？我一路聽呢，我就覺得好似呢，就將文化中學嗰個感覺慢慢係偏離少少咁樣，就走向頭先譬如阿方言講職業先修嗰邊嘅咧。其實我哋就兼顧幾方面㗎，係有人問我，我係一間特殊學校嚟㗎嘛，話你幾時有學生入大學？即係嗱，社會對我哋期望真係五花八門，係咪？一間特殊學校嚴重至深度聽障嘅學生，你問我幾時入大學？即係當然我梗係即係積極去提掘一啲有能力嘅學生啦。咁但係我哋又要兼顧到好多唔同嘅學生需要，嗱又要佢生涯規劃啊，又要包佢好多唔同嘅適應咁樣嚇，變咗我哋咧係。即係個工作係好繁多。嗱，我希望咧，我哋可以將啟聾咧係發展成為即係東南亞裏邊一所比較傑出嘅聾校嚇。因為香港啊，淨係得我哋一間嘅啫。即係我哋希望咧，可以即係同多啲嘅外國做一個交流，係將呢個香港嘅聾人教育咧係帶向一個嘅新嘅紀元。校長啊，我想問下香港嘅水平係點嘅咧？比起即係譬如台灣啊、內地啊、新加坡啊咁樣。其實香港咧即係如果係喺譬如話一啲嘅手語啊，或者係一啲嘅教學裏邊咧，係即係比其他嘅地方咧係的確係慢咗幾年嘅嚇。咁所以我哋咧而家都係積極咁樣去追趕嚇。咁所以身為校長啊，當然要有好多嘅新思維啦嚇。我唔知校長與校長之間咧有冇啲即係自己行內人嘅溝通嘅咧嚇？你咪好孤單咯。都唔係㗎，我哋即係好多嘅校長班嘅同學仔咧都守望相助，不斷咁交流信息。同埋我最重要咧就係得到一班係非常之團結嚇一心嘅團隊去幫我哋去推嗰個學校發展。咁喺呢度咧，我哋都要多謝佢哋嚇。喺度我都多謝你啊！大年初四咧上到嚟節目咧同我哋分享，亦都咧真係擴闊咗我眼界。多謝你啊，許校長。